啲一開始咗咧就唔能夠即係隨便停止係咪？所以咧，即使即係翻到嚟咧，都仍然係講呢個保羅神學面面觀嘅第4個系列啊。咁係即係今次我將呢個題目定為再思罪。嗱咁咧就可能咧就即係會回顧一下先啦，係咪？咁咧就因為可能即係每次去講即係下一次嘅系列嘅時候，都會隔1-2個月嘅最少。咁如果大家有印象咧，上次咧我哋係講緊一個叫做保羅新觀啊嘅一個嘅概念嘅，係咪？咁咧就咁乜嘢叫保羅新觀咧？可能有啲弟兄姊妹已經即係可能即係忘記咗或者係好模糊啦，係咪？咁我哋其實最主要佢講到咧就係咧喺其實現今我哋去讀保羅書信或者理解保羅嘅神學入邊咧，可以分為2大主流嘅一個方向。第一個咧就係所謂嘅盟約式或者律法式。咁咧呢一種嘅方法咧，其實就係我哋傳統教會或者嘅華人教會一直以嚟採取嘅方法嚟嘅，就係乜嘢係福音啊，乜嘢係保羅嘅神學啊，就係咪講人有罪咯？然之後耶穌基督嚟到為我哋釘死喺十字架上邊，解決咗我哋即係身上或者心入邊嘅同上帝之間嗰種違背咗上帝嘅罪。嗱咁呢個背後係一個前設嘅，就係咧以色列人同上帝立咗約，但係背約；我哋又同上帝有一個約，但係我哋背約。所以其實你可以幻想到，即係成個框架咧係好一個盟約或者律法色彩㗎嘛。耶穌基督嚟就係好似喺一個法庭上邊解決我哋嘅罪，係咪？以無罪代替有罪，係一種咁樣嘅思維嚟。嗱咁，但係上次咧我就同大家介紹過咧保羅嘅一個天啟一個思想啊，天啟保羅就係另一種範式嚟嘅，可以稱為天啟式或者宇宙式。咁佢開始嘅思考點咧係完全唔係由乜嘢因信稱義啊，乜嘢個人嘅罪啊開始，係由上帝嘅啟示。我哋上次已經花咗好多時間去講，其實保羅嘅人生，保羅點解會成為一個基督徒就係咁樣開始。佢受到耶穌基督嘅一個天啟嗰個 moment 照亮佢就人生180度去轉變，係嘛？咁咧就所以我哋上次就花咗好多時間去介紹即係呢個嘅基本嘅概念啦。嗱咁咧就，但係今次咧我哋咧就會去深入真係去探討一下。咁如果我哋用咗咁樣嘅模式去思考保羅嘅神學，咁會帶來乜嘢實際嘅唔同咧？無論喺我哋處理佢嘅經文上邊，又或者我哋實際去今日好想同大家思考關於罪嘅問題，呢個喺基督教入邊咁核心嘅概念，究竟會有乜嘢唔同咧？或者先從一個經文開始先啦，《加拉太書》1章4節。呢度咁樣講嘅，我讀俾大家聽。基督照着我們父神的旨意，曾經為我們的罪捨己，為的是要救我們脫離現在這邪惡的世代。嗱咁咧，加拉太書咧已經係之前好似有好幾次都有強調，就係咧係保羅書信入邊，或者甚至係聖經入邊新約聖經啦最早寫成嘅一卷書。所以咧要了解保羅嘅思想咧，呢件書係特別重要嘅。係咪？因為佢無論講任何嘢係因信稱義又好啊，或者耶穌基督啊、福音啊，最早出現、最早被提及就係呢一卷書。嗱咁咧，而今次選出呢啲經文咧，亦都係特別有意思嘅，係1章4節，係一個好開頭嘅一個部分。嗱咁，對於我哋了解當時代我哋叫做希羅文化嘅書信咧，開頭嘅部分咧係尤其重要嘅。因為當時嘅寫信嘅一個嘅風格係咁樣嘅。通常作者都會將佢最重要嘅內容咧擺喺開頭，咁就唔同我哋今日寫信即係舉個例子啊。今日我哋寫信咧，一開頭咧都係通常講一啲好客套嘅説話或者甚至你可能係廢話嚟嘅。我通常點樣寫啊 ？Dear 文員咁樣。嗱咁咧，我喺英國嘅時候咧，英國人咧嘅禮儀感咧就比較重啲嘅。佢除咗 D 乜乜之外，佢仲會加幾句嘅，係咪？I hope you are doing well 我希望你過得幾好喎，咁樣跟住即係我哋已經有一段好耐嘅時間冇見啦咁樣。咁但係可以咧，下一句咧係突然間講啲完全相反嘅嘢嘅，就係話你好似未交功課。咁咧就所以咧一開頭嘅説話咧係我哋現代嘅寫信嘅一個風格，其實係即係一啲客套説話嚟嘅，係咪？但係咧對於古代嚟講咧唔係咁樣。古代咧一開頭嘅部分咧。係你可以話係總結咗咧，佢成篇書
書信咧想講嘅核心嘅內容。嗱，咁所以如果咁樣理解嘅話咧，1章4節咧係屬於開頭嘅部分，呢個就好重要。呢個某程度上係總結咗保羅咧佢即將想講嘅嘢。嗱，呢度提到呢有兩隻關鍵詞好重要。佢話基督照我哋父神嘅旨意，為我哋嘅罪捨己，即係好容易明白啦，係咪？哇！我哋人有罪，嗱，咪就唔好去下頁數先嚇，我自己控制 OK 㗎，唔該你，唔該你。嗱咁咧，但係咧仲有另一隻字好重要嘅，為嘅係要救我哋脫離現在這邪惡的世代，邪惡的世代。嗱，如果你睇其他中文譯本嘅翻譯咧，咁就未必係譯邪惡嘅。嗱，如果你睇和合本咧，就係譯罪惡的世代。咁其實聽落咧係好似咧前面嗰個字嘅為罪捨己，脫離呢個罪嘅世代。嗱，咁但係當然呢兩隻字咧其實係有一啲嘅唔同嘅嚇。咁但係咧保羅佢似乎係用呢兩隻字咧嘗試去突出某一種嘅關聯啊，就係咧喺個書信好開頭或者喺保羅神啊好開頭佢就開宗明義咁講咧。耶穌基督嚟係要做啲咩嘅咧？或者簡單嚟講，福音其實係乜嘢咧？就係要為我哋嘅罪捨己，然之後救我哋脫離呢個邪惡或者罪惡嘅世代。嗱，所以弟兄姊妹第一樣我想同大家思考嘅就係罪同邪惡嘅關係。嗱，或者我哋呢度咧要先搞一搞一啲即係字詞上面嘅定義先嚇，即係特別對於我呢啲讀聖經研究嘅人嚟講咧，字點樣定義咧係十分之重要。嗱，咁咧就罪呢個字，英文係 sin。嗱，如果你查一個希臘文嘅一個大字典咧，就係即係呢一本啦嚇，咁就係即係學者基本上係即係都奉為權威嘅一本大字典嚟嘅嚇，咁啊即係非常之厚嘅嚇，就好似1500頁以上。咁我當時喺美國讀書，即係交流嗰時咧，就即係有一科就係希臘文嚇，咁咧就考試咧就話咧只能夠去買呢一本字典進場。咁我當時其實唔想買嘅，我話咁貴係咪？你即係就買呢本入去。但係最終都被逼買係咪？咁咧就即係 anyway 啊，但係呢個係一個權威嚟嘅。嗱，咁佢入邊咧點樣去定義罪呢個字嘅咧？嗱，罪係希臘文就係 hamartia。咁佢俾出3個定義嘅喎，話好多喎，係咪？咁第一個就係咧，佢話 a departure from either human or divine standards of uprightness。大概意思就係咧偏離咗咧人或者上帝嘅公義或者正義嘅標準。即係話有一個標準喺度，偏離咗。咁呢個其實好容易理解嘅，我哋一般理解出其實都係類似咁樣嘅，就係咪？上帝有佢嘅標準，有佢嘅要求，但我哋達唔到，係咪就好似犯罪咁？咁但係咧，仲有另外2種嘅定義。第二就係 a state of being sinful， 一個狀態，一個狀態。佢冇講係一個人嘅狀態，一定係一個事物或者一個世界嘅狀態。咁總之有啲嘢，佢一個狀態就係叫有罪。而罪係一個定義咧，係最有意思。A destructive evil power， 有一個帶來摧毀性嘅邪惡力量。呢個都可以成為一個罪嘅定義。咁所以咧，佢咁樣睇嘅時候咧，其實咧呢個就其實好切合咧，我唔知大家會唔會留意，即係有時候有啲即係基督教嘅討論啊，就係無論網上好或者邊度都好，咁好多時候都會討論咧罪咧係有分2個嘅層面嘅。第一個咧就係個人嘅罪。我哋個人可能虧缺咗上帝嘅一啲嘅要求，我哋嘅犯罪咯。咁呢個係傳統基督教嘅理解。咁但係仲有另一種係叫嗰個公共嘅罪，或者集體嘅罪。即係話咧，有時候啲罪咧唔係話我哋一個人咧犯錯，或者係個人違背上帝咁簡單，而係呢個社會呢個集體去所造成嘅一啲邪惡嘅嘢。有時係我哋好似冇辦法避免，甚至我哋每一個人都不情願嘅被參與喺其中，變成世人都犯咗罪。可能包括我哋每一位活喺呢個21世紀嘅資本主義社會之下，我哋都不自然咁參與咗，不情願咁參與咗呢個公共嘅罪。咁呢個係一個對罪嘅一個比較即係唔同方面嘅一個定義。咁我哋又睇下邪惡呢個字啊，頭先講到係咪？保羅話救我哋脫離這邪惡的世代 ，evil 英文。咁佢確實唔同罪呢個字係唔係同一個字嚟嘅，佢係希臘文係 poneros。咁又提出咗3個嘅定義喎。第一個就係 pertaining to being morally or socially worthless, wicked, evil, bad, base, worthless, righteous, degenerate 好多係咪？即係大概總之嘅意思就係講咧係一啲道德上面或者社會上面嘅虧欠或者缺失、邪惡、罪惡、墮
一大堆啦。咁咧而第二個就係 pertaining to being so deficient in quality in a physical sense as to be worthless，就係講人講一樣嘢嘅本質，佢無論係一個物理上邊係好似係即係冇價值嘅。第三 pertaining to being in an unhealthy condition physically， 講緊喺一個健康上邊咧係有缺失好得意嘅，所以咧邪惡呢個字咧喺聖經入邊咧有時咧係我哋形容為咧患病嘅，患病。一個人嘅患病你好難以想像，點解會形容為邪惡？係咪？簡單嚟講就係我哋可以咁樣去理解嘅就係咧，有時我哋中文都會咁講嘅，就呢個社會病咗，呢個社會病咗，或者即係某一個地方真係好有病。當然有時候都會即係聽到有啲人話其他人係你有病係咪？你有病啊！即係我哋大陸嗰時成日都講，咁但係係咪真係講佢真係生病？其實唔係係咪？即係講緊呢個人係你有啲問題啊係咪？即係你做嘅嘢係嘛？你思想嘅嘢係咪？你嘅行事作風係嘛？有病啊！有病啊！即係類似嘅意思。嗱，所以邪惡咧呢樣嘢就好得意，係講緊咧一啲嘢咧產生咗即係啲唔應該發生嘅狀態，有一啲缺失，有一啲問題咧唔係好妥。無論係人有啲唔妥啦，或者係呢個世界都有啲唔妥。咁所以其實咧某程度上咧，你和合本將呢個字譯成罪惡，其實我覺得亦都係有道理，因為佢同罪好相似。但係咧邪惡比較係偏向於咧頭先我哋所形容嗰個公共嘅罪、集體嘅罪。所以咧，如果我哋咁樣去理解嘅時候咧，重新我哋翻返去保羅呢段經文，耶穌基督嚟為我哋嘅罪捨己，救我哋脫離呢個罪惡嘅世代。其實所包含嘅嘢咧，係比我哋個人嘅層面咧廣闊好多。佢一方面佢講緊我哋人確實係遇緊一啲我哋人唔能夠解決嘅問題，但係佢都講緊呢個世界係陷入咗一啲咧人無法解決嘅狀況。呢個就係邪惡。呢個就係一種缺失。咁咧呢種世界觀咧，其實係成為咗咧我哋咧所講嘅天啟保羅咧好重要嘅一個前設嚟嘅喎。我哋上次已經講過啦，係咪天啟思想係保羅或者耶穌時期一個最流行、最普遍嘅猶太嘅一個思想。咁咧我哋上次都講過四海古卷啦，係咪？咁咧就而四海古卷入邊咧有一卷書啊，其實就叫做戰卷啊，好型嘅，係咪 War Scroll？見到右邊就係呢本書就係介紹即係呢個戰卷嘅一個作品啦，係咪？咁咧就戰卷入邊咧，其實就係好似睇緊小説咁嘅。如果你即係有機會讀下嘅話，佢係講入邊有一個宇宙性嘅戰爭去發生緊。咁而入邊咧分咗兩個陣營，一個叫做光明之子 Sons of Light， 然之後咧敵對勢就係叫黑暗之子 Sons of Darkness， 即係有啲似好似你睇魔戒咁樣。即係有兩邊嘅陣營喺度對抗緊，而最終嘅故事就係咧話上帝嘅陣營咧最終會得勝。咁呢個係嚟自四海古卷一個作品，係好反説當時嗰啲猶太人嘅一種叫做天啟嘅思想，係一種咧與邪惡爭戰嘅思想。佢哋即係同樣認為呢個世界有啲問題，特別係出現咗一種惡勢力咧，令到呢個世界充滿住黑暗。但係上帝要同呢啲黑暗開戰，而屬於上帝嘅子民最終係會得勝。咁如果你睇保羅其他書信咧，其實咧係好呼應住呢一種嘅世界觀嘅。我舉其中一個例子好多嘅，其中一個例子就係以弗所書6章11到12節嗰度講到，佢話要穿戴上帝所賜嘅全副軍裝。呢個係金句嚟嘅，係咪？但好多時候我哋都係即係忽略咗佢嗰個咁嚴肅嘅一個嗰個語氣，其實好嚴肅嘅軍裝打仗，就好似戰卷咁樣要開戰。咁要打咩仗咧？抵擋魔鬼嘅詭計，有一個敵人魔鬼。因為我哋嘅爭戰唔係對抗有血有肉嘅人，而係對抗那些執政的、掌權的、管轄這幽暗世界的，以及天空靈界的惡魔。有冇讀到啲經文啊？大家讀經教入邊，啲經文係描述嘅一個咧，好似好神話色彩嘅一個世界觀喎。保羅講到呢個世界原來係有啲惡勢力佢形容為魔鬼或者天空靈界嘅惡魔掌管住。而基督徒其實係同呢啲嘅勢力打緊仗，睇唔到，但係打緊仗，好科幻。咁咧就如果你問我係嘛，即係10年前咧，我去即係睇到呢啲經文嘅時候咧，總係咧有一個即係艱難咧，係點樣去理解嘅，係咪？即係就好似講嘅就係，咦咁係
係咪即係呢度叫我哋其實我哋要相信，即係咪呢個世界係咪真係有鬼嘅咧？係咪真係有鬼？唔知大家真係有冇撞過鬼？咁咧就嗱咁咧，但係咧我諗下嘅時候，其實咧我發現咧，其實我即係中學生嗰時咧，曾經有一段類似遇到鬼嘅或者邪靈嘅經驗。我唔知喺呢度有冇同大家分享過。咁就係話説咧，我中學生嗰時咧就參加咧教會嘅一個營會啊，中學生嘅營會。咁我嗰一年咧，我記得我係類似做嗰啲主席咁樣嘅，係咪？即係因為通常即係當時參咗教會內咧，可以去即係負責帶領營會咁樣嘅。咁我當時嗰一屆就由我帶領。咁咧嗰一屆咧就咧據說咧就邀請咗一個咧好精通於咧趕鬼嘅講員咁樣。嗱咁就1連3日咧就喺呢個營會入邊去分享信息。嗱咁都冇乜嘢㗎，係咪？咁咪即係大家按住嗰個流程去運作咯，係咪？朝頭早聽信息，夜晚聽信息。咁但係突然間有一朝咧，完咗嗰個早會之後咧，嗰個講員分享完信息之後咧，咁我哋落到去大堂嗰度食飯。咁咧突然間我收到一個消息咧，就同我講咧，哇！頭先咧嗰個講員講到嘅時候咧，佢就話咧見到咧前邊咧有一個聽眾咧係咁喺度震，係咪？冇人震緊啊！係咁喺度震。咁佢就嗰個講員就話啊，嗰個嘢咧係俾邪靈附身。咁而家咧正在咧喺即係樓上嗰間房嗰度咧趕緊鬼咁樣，係嘛？咁我就收到呢個消息咧，咁我就話係咁啊。咁但係冇咩嘅，咁大家留我食飯嗰啲咪趕鬼咯。咁但係咧下一秒鐘，突然間有人同我講話，喂，我哋呢度唔夠凳用喎，你可唔可以幫我上去嗰間房嗰度咧？即係其實就係趕鬼，嗰個人趕緊鬼，隔離間房都攞咗張凳。咁我就話好啦，係咪？咁但係我諗死啦，係咪？即係點算咧？係咪？咁我就咁啱就見到隔離有一個姊妹，我就問佢：喂，姊妹你可唔可以幫我上去樓上幫我攞張凳咁樣係咪？咁佢都唔敢啊！佢話冇啊 ，no 係咪？咁最後咧，我唯有我自己即係膽粗粗咁行嗰條好黑嘅樓梯咁樣，即係上咗去啊！咁我經過嗰個房門咧，咁其實又唔係聽到咩聲音，係咪？即係我幻想可能講句好勁，哇！奉主耶穌基督嘅名就聽唔到呢啲嘢，咪總之好靜。咁我就好快速咁去戒翻房，攞張凳即刻落去。嗱咁呢個經歷咧係似乎係我所謂咧叫做最接近啦，所謂我哋嘅即係邪靈啊呢樣嘢嘅一個經驗啦，係咪？嗱咁係咪真係有嘅？但係同埋真係點樣發生嘅？我唔知道，我冇見過。嗱咁但係後來咧，我就去咗即係新加坡去讀神學嘅時候咧，我就即係認識咗咧唔少咧印尼嘅同學。咁有一次咧，同一位同學去傾開咧，我哋信唔信有鬼啊？咁佢話信係咪？佢係信啦係咪？我細個屋企隔離，即係每日都有牧師嚟趕鬼嘅。咁我就話乜咁平常嘅咩？係咪乜呢樣嘢？嗱咁所以咧，我就之後咧，我慢慢去思考其實，點解即係呢個係一個咩嘅狀態咧？係咪？嗱咁我咧就即係我相信大家都係嘅，係咪？即係至少可能成長於澳門啊呢個現代嘅城市。咁印尼可能唔同啦，係咪？可能係比較窮少少嘅，佢哋第三世界國家，可能或者甚至佢哋個信仰氛圍比較迷信少少嘅。嗱咁咧我就諗啊，其實即係會唔會啊？即係假如啊，即係真係有鬼係嘛？即係無論我哋點樣形容佢都好啦，係咪？即係我講嘅鬼唔係嗰種即係我哋睇電影啊，即係仙人翻生嗰種啊，即係講一種魔鬼、邪靈一種惡勢力，真係存在嘅話，會唔會其實佢係可以喺唔同嘅一個即係社會文化入邊，用唔同嘅形式去工作嘅咧？假如係咁講係咪？即係如果對於現代人嚟講，係咪？即係如果佢真係下下都話突然間做啲好神奇嘅嘢，噗一聲咁現，咁可能冇乜效果，係咪？有啲人可能會嘗試就係拎佢做科學研究。咁但係如果係一啲即係相對可能即係民間信仰比較重啲嘅地方，會唔會就係可以係直接嘅即係真係做啲神奇嘅事？嗱我唔知道啊。嗱咁但係咧聖經確實咧係或者係從一個天啟思想咧去理解保羅嘅話咧，確實當時嘅世界觀咧係認同有一種邪惡嘅勢力影響緊呢個世界，係甚至咧係同咧屬上帝嘅人咧係爭戰緊。所以話佢咧點解保羅喺加拉太書一開頭就會明確講到耶穌基督嚟為我哋嘅罪捨己，但係更重要其實就係救我哋脫離呢個邪惡嘅世代，因為呢個世代俾一啲邪惡嘅嘢去掌控緊，而福音其實就係要嚟到打敗呢啲邪惡嘅勢力。
我諗喺我哋現代城市生活咧嚇，邪惡嘅勢力可能好多時候真係唔係淨係唔係趕鬼係咪？即係因為我近年已經越嚟越少聽到即係關於一啲趕鬼嘅嗰個經驗，嗰個講我都亦都唔知去到邊度啦，揾唔到佢係咪？嗱咁而相反，我覺得邪惡可能係已經滲透喺我哋社會嘅每一個方面。我唔知大家認唔認同？你可以睇到即係呢個社會上邊一啲罪惡嘅發生，一啲唔應該嘅嘢發生，一啲好慘無人道、好不公義嘅制度嘅存在嘅時候，我唔知大家點去思考呢樣嘢。當然嚇，可能係制度嘅問題，可能係人嘅問題，但係會唔會喺基督徒嘅觀念入邊，其實喺背後有一種更大嘅勢力，其實係影響住，所以以至於點解不公義或者邪惡嘅事情總係揮之不去。咁而如果按照天啟思想嘅話，福音或者基督教或者上帝嘅教會，其實有一個使命係要抵抗呢啲嘅邪惡。所以點解好多人會討論公共嘅罪，就係呢個層面。有時候福音即係可能係讓人去決志悔改啦，呢個好似好好。但係如果按照天啟保羅嘅思想嚟講，呢個遠遠不夠。更重要嘅就係究竟教會喺呢個世代入邊能唔能夠成為一個群體，係向呢啲邪惡宣戰啊！用呢個字宣戰，因為佢邪惡已經向呢個世界宣戰，但係我哋需要光明之子，聖經都有用呢個字嘅，係咪？光明之子喺呢個世界上邊能夠去抵抗呢個邪惡。嗱，咁呢個係第一樣我想大家思考嘅，罪與邪惡嘅一個關係，帶來我哋對福音其實係一個好唔一樣嘅一種理解，再唔係一種個人或者係四面牆內嘅一種福音，而係擴展到同呢個世界嘅邪惡去對抗嘅一種嘅景象。嗱，咁但係天啟思想仲有另一樣咧，我覺得係更加重要嘅嘢，就係第二我同大家思考罪與苦難，罪與苦難嘅關係。嗱，我哋讀另一段經文俾大家聽。羅馬書8章18到22節，保羅話：我看現在的苦難與將要向我們顯出的榮耀是無法相比的。被造的萬物都熱切渴望神的眾子顯現出來，因為被造的萬物伏在虛空之下，不是自己願意這樣，而是由於使他屈服的那一位。被造的萬物盼望自己得着釋放，脫離敗壞的奴役，得着神兒女榮耀的自由。我們知道被造的萬物直到現在都一同在痛苦呻吟或者嘆息頭先主席都有用過呢個字但係少少嘆息。嗱，咁大概咧就係講咧，呢段經文好明就係講係即係我哋人生在世有苦難。我相信呢句説話我哋都能夠認同。但係咧，如果對比住我哋將來要得到個榮耀咧，咁咧就呢啲苦難係無法相比。嗱，咁但係保羅係不斷去講述就係咧，佢話而家被造嘅萬物其實係伏喺虛空之下，係咪？咁點解咧？就係因為有一個即係令萬物屈服嗰個位，其實係呼應人哋所講嘅一個邪惡嘅勢力。我哋因為呢個世上嘅邪惡勢力，我哋經歷苦難，我哋有虛空，我哋喺呢個敗壞之下去活着，去嘆息，去呻吟。咁但係基督徒將來係會有一個盼望。就係其實講緊主耶穌基督再翻嚟嘅時候，係會有一個榮耀嘅一個結局。嗱，呢一段經文又係帶住一種好強嘅天啟嘅思想，係咪？講到上帝一個啟示，即係有苦難，但係將來會有榮耀。嗱，咁有一個學者咧係必須去提及嘅，講到呢啲嘅時候就係一個叫做 Douglas Campbell 嘅學者咁佢咧就係美國嘅 Duke University 嘅一個新約嘅教授咁樣啦。咁 Duke University 都係一個好出名去研究新約聖經嘅一個學府啦。咁佢未過身嘅啦。咁之前講保羅新觀或者其他啲學者通常都過晒身嘅。咁呢個未過身啦，1961年不過都唔年輕啦。咁咧佢有咩特別咧？係咪？咁咧就咁咧佢係你可以話係當而家佢呢個學者係當代咧去天啟保羅入邊其中一個最有名嘅學者亦都影響力最深嘅。咁佢其中著作就係叫右邊呢本就係 The Deliverance of God 中文大概翻譯成即係上帝嘅救贖或者上帝嘅解放。咁佢提出
一個咧幾嶄新嘅觀點嘅，佢就係話咧，佢係研究保羅馬書嘅一個專家嚟嘅。咁佢就話咧，以往咧好多時候咧特別係傳統嗰種我哋講嘅因信稱義、馬丁路德嗰種對羅馬書嘅解讀咧，都係以頭1到4章為一個重點嘅。咁咧即係因為頭1到4章有好多我哋耳熟能詳嘅金句，例如福音本是神的大能，要救一切相信的，係咪？或者係咪我們因信係咪進入了即係上帝嘅應許？總之係講緊因信稱義，頭1到4章，頭1到4章確實係好強調呢樣嘢。咁但係 Douglas Campbell 就話咧，其實咧5到8章咧先係咧整個羅馬書嘅重心。佢咁講。當然啦，其實咧即係呢種類似嘅説法咧，我哋係講保羅新觀嗰時其實已經有提及過啦。因為保羅新觀就話咧，羅馬書嘅重點係放喺最後，係咪？有印象，所以我哋即係有一次講到，如果你有印象嘅話，我哋就係由後邊讀翻上嚟嘅，就發現原來保羅講嘅係想籌款。咁但係 Douglas Campbell 就話唔係，唔係前唔係後，係中間5到8章。咁而5到8章就係有咩特別咧？5到8章咧就係講好多關於咧罪嘅奴僕啦，人面對嘅苦難啦，甚至最後講到死亡，係講到呢啲好似好末世，或者用佢個 term 咧就係好天啟思想嘅一啲元素。咁佢就話呢一個先係保羅喺羅馬書想表達嘅一個核心，係嘛？簡單嚟講就係福音就係要解決世上嘅呢啲苦楚、呢啲苦難。咁呢啲苦難咧係邊度嚟嘅咧？就係罪而嚟。咁我哋已經講過，呢個罪唔係淨係個人嘅犯罪，係講緊呢個公共嘅罪都包括，同埋呢個世界俾邪惡嘅勢力所操控，帶來咗人世間好多嘅苦難。咁我哋如果舉另一個例子啦，係咪非常之適切嘅？就係一個叫做巴特嘅神學家，我相信有弟兄姊妹應該會聽過呢個人嘅，即係呢段即係呢最近呢10年咧，香港係基督教點講呢個人物。咁巴特咧可以話係近代20世紀咧入邊咧天啟思想第一人，因為佢嘅神係一個絕對式嘅啟示啊，即係好強調一個一定要從上帝而嚟啟示嘅一種神學，唔係憑人嘅經驗，係要用上帝啟示。當然咧，佢其實係有一個處境咧去回應緊嘅，其實亦都係成為佢點解會咁出名嘅原因，就係因為佢係一個喺第1次同第2次世界大戰之間去對抗第2次大戰就係納粹德國啦，係咪？第1次大戰亦都係德國啦，係咪？但係即係兩次都係德國去發動戰爭。咁巴特就企喺即係德國嘅對立面，係咪？咁咧就佢喺1956年嘅時候咧，佢寫咗一篇嘅文章啊，叫做 Evangelical Theology in the 19th Century。咁係回顧翻咧佢喺第1次世界大戰同第2次世界大戰之間佢嘅一啲嘅經歷。呢個題目係有意思嘅，佢即係你驟眼睇咧，佢嘅翻譯大概19世紀嘅福音派神學，但係佢唔係上講福音派 ，Evangelical 係即係佢德文係 Evangelisch，其實係講佢當時德國教會，簡單嚟講就係德國新教。佢嘗試回顧翻19世紀嘅德國新教嘅神學係發生啲咩事。咁佢有一段説話好出名，好多人引用嘅，我讀俾大家聽。佢就話 One day in early August 1914即係1914年8月嘅某一個朝早。某一日，咁佢就話咧就係 stand out in my personal memory as a black day。佢話係佢人生即係經歷入邊咧最黑暗嘅一日。咁點解咧？佢話 93 German intellectuals impressed public opinion by their proclamation in support of the war policy of Wilhelm II and his council。咁就話有93位咧德國嘅學者就去簽署咗一份即係同意書咧，就去支持當時嘅威廉二世，即係當時德國嘅一個即係元首去發動戰爭。93位德國學者。咁佢話 Among these intellectuals， 就喺呢啲學者當中咧 ，I discovered to my horror almost all my theological teachers whom I have greatly venerated。佢發現咧喺呢啲學者入邊咧，幾乎佢所有嘅神學老師咧都有名喺其中。而呢啲嘅神學老師咧係佢咧非常尊敬，佢好震驚 ，to my horror 好震驚。然之後佢話咧 in despair 係佢悲傷之間咧 over what this indicate about the signs of the time。即係佢悲傷緊呢個究竟咩意思？點解會咁樣嘅咧？佢話 I suddenly realized that I could not any longer follow either their ethics and dogmatics or their understanding of the Bible and of history。佢話佢突然間發現咧，佢唔再能夠去跟隨咧佢呢啲老師咧嘅倫理，冇辦法跟隨佢哋嘅教義，甚至佢哋對聖經嘅解讀同對歷史嘅詮釋，佢話冇辦法再跟隨。
佢話 For me at least 19th century theology no longer held any future。佢話最少對佢而言，19世紀嘅神學，即係當時德國嘅新教嘅神學，對佢哋講再冇任何嘅未來。巴特佢咁樣去評述當時佢喺德國嘅一個處境，佢好震驚啊！點解咧？係咪？即係當時德國係你可以話世界入邊咧，對於基督教研究啊，特別係聖經研究咧，發展得最高峰嘅一個國家，全民基督教啊，幾乎係咁樣，或者係極多有名嘅學者到我哋今日都仍然讀緊佢哋呢啲著作。但係點解佢哋會全部集體咁去支持德國去發動戰爭咧？巴特非常之唔明白，巴特非常之唔明白。但係正正係呢一個期間嚇，其實佢甚至可以俗稱為就係佢嘅天啟嘅一個 moment。佢覺得呢種神學應該要死去。咁所以自巴特開始咧，就強調一種嘅就係好重視上帝嘅啟示，而唔係重視我哋人能夠做啲乜嘢，或者人想建立一啲乜嘢，即係地上嘅永恆王國嘅呢啲嘅幻想，係要從耶穌基督嘅説話，佢嘅道成肉身開始啊！所以巴特慢慢成為咗，即係到今日為止，我哋都會認為20世紀最偉大嘅神學家。但係其實某程度上，我覺得唔係話佢嘅神學即係真係有啲非常非常出眾啊，點樣翻天覆地改變，而係佢回應咗當時一個好重要嘅一個處境。其實某程度上亦都係回應咗當時人世間嘅苦難，特別係邪惡所帶來嘅苦難。巴特所講嘅福音係能夠切切咁去切中當時代人面對緊苦難嘅一個問題。嗱，最後我想分享下一個即係好沉重嘅事件啦。咁咧，大家我相信都知道啦，即係喺上個禮拜三啦，即係香港大埔發生咗一個悲劇啊，一個好大嘅火災啊，咁啊，即係有即係連續7棟樓好似即係都燒得紅聲，咁啊，亦都有好多人去喪生。嗱，咁因為咧，我呢個月咧，其實係香港咧嘅沙田嘅道風山嗰度咧放學，咁咧咁就沙田咧就其實好近大埔嘅，咁所以咧其實早幾日咧我都有去即係大埔嘅嗰個現場去即係去紀念啦，去獻花，去睇下即係嗰啲人嘅即係一個狀況咁樣。嗱，咁咧老實講啦，咁我自己去嘅時候咧，即係好震驚嘅，好震驚。咁當然其實一開頭嘅時候，其實我有啲即係有少少疑惑嘅，因為首先其實我未去過大埔㗎，雖然即係搭地鐵一個站係咪，即係兩個站係咪沙田就到係咪？咁但係其實我即係嗰時諗啊，死啦！我出咗應該行咩方向係咪？咁但係咧，我喺地鐵嘅時候咧，就已經見到好多人全部都手握鮮花喎，係咪？咁我就OK 啦，係咪？咁我出咗地鐵之後就跟住啲人行啦，係咪？咁但係行下咧，我突然間又諗啦，喂，但我冇花喎，係咪？我喺邊度可以揾一支花咧？邊度可以買花咧？嗰時諗過呢個問題。咁但係行下咧，就發現原來沿路咧有好多人咧係可以即係派緊花俾即係人咧去排隊咧去獻花，係咪？咁就嗱咁總之我就係覺得哇，真係即係好震撼嘅就係即係好同心啊！即係香港人好同心咁嘅，即係有呢啲困難去出現嘅時候，大家都好似一條心咁去即係去紀念呢樣嘢。嗱，咁我就即係去到嗰個現場啦，係咪？即係近期睇到嗰啲大廈，亦都係真係好震撼啊！即係好難想像點樣去燒到咁樣。嗱，咁咧就如果大家有睇網上一啲資料或者新聞，大家應該都會知道嘅。咁佢即係喺事發地點嘅附近咧，即係一個公園入邊就設立咗咧一啲地方咧，讓大家去紀念嘅。咁呢個就係其中一個即係地方，就係啲人去將啲鮮花咧就堆晒喺中間嗰度咧，作一個紀念。咁即係我影咗嘅就係即係前面亦都有一個陪伴一個大嘅牌啊，好似同濟醫院咧，佢即係放喺呢度，咁即係形容住即係大家去一齊去陪伴，即係呢個事件入邊，即係受苦嘅一啲嘅災民咁樣。嗱，咁好多呢啲嘅嚇，無論陪伴啦，係咪即係願安息啦，係咪即係香港人同大家一齊去面對啊，即係呢啲係好同行啊，好即係安慰、好同理嘅説話，真係遍佈所有嘅即係嗰度嘅每一個角落啊，甚至有好多基督教團體或者天主教團體係即場去即係為大家去祈禱。嗱，咁啊，即係我確實係覺得咧，真係好似好展現到一個人性嘅一個光輝，確實真係好感動。嗱，但係我又睇到咧，其實咧喺入邊即係嘅紀念嘅物品入邊咧，亦都有好多咧係寫呢個字，沉冤待雪，沉冤
冤待雪，好多嘅呢、個只係其中一個。全部都係寫住即係要去追究責任啊，究竟即係天理何在呢啲？咁所以咧喺人性光輝嘅另一面咧，我哋有睇到咧，其實咧好多人亦都會體會到咧，其實真係有一啲邪惡係發生咗，有一啲苦難係呢個世界嘅邪惡帶來咗，係唔應該發生，唔應該發生。咁而大家問緊咁究竟個公義啊，或者嗰個沉冤待雪啊，點樣可以為呢啲人去雪超咧？當我去不斷去睇到呢啲嘅描述嘅時候，真係會落淚啊！咁但係另一方面亦都覺得好無奈，好無奈，好無奈。咁就好似即係主席可能頭先大家就試過就係覺得好似即係茫茫人生好虛空嘅，即係幻想到呢啲親人即係睇啲訪問，即係幾十年住喺嗰度，突然間有一日就親人過世。死亡啊！即係原來係可以咁近嘅。其實苦難最終最沉痛係乜嘢咧？我哋講咗咁多罪與苦難，苦難當然會帶來我哋嘅不幸，呢個地上所有好多嘅不公義。但係最終其實有一個問題就係咧，其實每人都經歷一個最大嘅苦難，就係我哋會死亡。無論呢個死亡係自然嘅死亡，或者係帶到呢個咁悲慘嘅不公義嘅情況之下死亡，我哋都會經歷死亡。所以點解保羅喺羅馬書嘅經文嗰度講到，我哋都係受苦，我哋都喺度嘆息，因為呢個世界好似睇唔到任何嘅一個出路。咁就正正喺呢個人生，你可以話人類歷史最大嘅問題之下，保羅去提出耶穌基督嘅福音係要解決呢個苦難嘅問題。方法係乜嘢？頭先詩歌其實都有提到啦，好適合佢嘅詩歌。復活，復活唔係真係就咁講，我哋即係喪屍翻生。即係復活係某程度亦都係代表住呢啲唔應該發生嘅嘢咧，要有一個完美嘅結局，要扭轉，呢個成為咗基督教你可以話2000年以嚟面對唔同苦難嘅時候嘅一個盼望。但係問題喺到復活之前即係我哋人都活着㗎嘛，係咪？教會咧要做啲乜嘢咧？呢個亦都係即係福音所關心嘅問題。當然教會係成為一個同行者啦，我相信我哋即係好多時候都會提到，去陪伴無論大埔嘅災民，去陪伴喺任何苦難發生嘅一啲人，我哋去陪伴佢哋。但係呢個唔夠嘅，係咪？沉冤待雪，我哋要宣佈係有一種公義咧，係要臨到。當然，如果能夠喺呢個世間已經能夠去展現呢個公義嘅一部分，其實呢個就係指向嗰個盼望，呢個好好。但係確實我自己個人嘅一個睇法就係，確實有時候真係事與願違。即使你教會嘗試再努力都好，特別我哋基督教其實力量係非常之弱嘅，係做唔到。做到當然好，但係做唔到。但係我哋仍然係需要去宣告，我哋係要有一種盼望，有一種上帝最終會得勝歸來，沉冤係能夠待雪嘅一種盼望，去宣告罪所帶來嘅苦難喺耶穌基督入邊係已經被解決，係咪？但係只不過喺呢個既濟未濟、已然未然嘅呢個中間，我哋係等待同宣告緊呢個得勝，亦去嘗試展現其實耶穌基督已經得勝咗，所以以致我哋活着嘅人雖然係嘆息，但係仍然係帶有盼望咁去對抗呢個世界嘅邪惡。所以弟兄姊妹我唔知道你今日你活着睇到啲乜嘢嘅苦難，人生嘅乜嘢苦楚你睇到咧？身邊嘅人不公義嘅對待，身邊嘅人甚至有人離世，各方各面其實呢啲係確實係人冇辦法面對嘅。但係同樣站喺基督教信仰嘅立場係有盼望，我哋要捉住呢個盼望。呢個盼望就係講緊上帝有一日會得勝，呢一個就係上帝對呢個世代嘅天啟。讓我哋一齊祈禱。主啊，求你幫助我哋，開我哋嘅眼睛，讓我哋睇到今日世界上邊充滿住好多嘅罪惡。
我哋個人確實係有罪，但係呢個世界亦都陷入喺罪惡入邊。但係上帝耶穌基督你嘅降生嚟到世間，以馬內利神與我們同在，係要為救你嘅百姓脱離罪惡嘅世代。主啊，求主幫助我哋，求主幫助你嘅教會喺耶穌基督嘅帶領之下，我哋確實喺呢個世間係去見證住你得勝嘅大能，去向世人去指明，去見證住喺呢個苦楚嘅世界當中，喺呢個勞苦嘆息、虛空悲哀嘅世界當中，係有一條光明嘅路能夠去睇到。但願你嘅教會係成為呢個光嘅引導者，而唔係成為黑暗同流合污嘅人。祈禱奉耶穌基督。